咁跟住然之後佢就 share about your marketplace 啦嚇。咁你嘗試去諗下啦，share about your working buddy 咁樣，有咩人喺當中呢？你嘅能力喺邊度呢？咁樣點樣嚟到去 support 你個 team 呢？同時間你有乜嘢弱項係需要你個 buddy 去 cover up 呢？咁樣。咁又係 pass 一 pass 你等你去諗下啦。咁我自己就分享我自己啦嚇。咁我而家啱轉工啦，大家都知道。咁其實都係做咗半年到，咁 so far 都 OK 嘅嚇。咁我 team 裏邊除咗我老細之外，咁有4個同我一樣類似咁嘅人啦。咁我哋做嘅嘢呢，主要就係做類似個 controller on oversee 唔同嘅國家嘅業績啦咁所以就好多時候就要同啲唔同嘅國家嚟到去 work with 嘅。咁佢哋唔係 direct report to 我哋，但係同一時間又要 report to 我哋，咁就 create 咗一個問題啦。咁我又唔係佢老細咁樣，佢隨時都會走咗去做其他嘢，咁又唔會理我咁樣。咁但係我又要逼佢或者氹佢嚟到去交嗰啲資料數據同埋解釋俾我哋。咁我哋嘅責任就去即係對症下藥咁樣去問佢哋一啲問題，同埋攞一啲答案，以至到我哋能夠將嗰個業績分析好，嚟到 summarize 成為一個 story 嚟到去俾啲管理層好高嘅管理層啦，即係應該係嗰啲咩 Big Five 咁樣啦五巨頭啦咁樣嚟到去睇咁樣啦。即係話講到好似好威咁，實際上都係可能蛋散入嚟咁樣整體嚟講個結構就係咁啦。咁同時間我哋都要 work 好 closely 咁 work with 嗰啲sales 啦咁佢哋有 target 要 meet 咁樣，我哋就俾啲資料佢，就話喂班人仔咁樣，平時吹水唔抹嘴咁，最後尾你哋 miss target 啦，靚仔點搞啊？努力啲啦，咁即係嗰類啦咁樣。所以即係大概除咗我哋嘅 team 之外，我哋成個 picture of 我哋會 work with 上向、下向、左向咁樣啦。Anyway，咁樣我自己嘅強項就可能我新咁所以好多嘢呢，我可以用一個另外一個新嘅角度去睇咁，即係譬如平時有啲人做慣熟好 familiar with 嘅，咁我自己唔 familiar 嘅時候，可能就要用一啲比較 automate 或者係 document 多啲少少嘅一啲 process 去做，咁變咗我入到去嘅時候有好多改革嘅嘢，真係可以幫到公司做到啦能夠做得點樣做得快啲點樣做得有系統啲，同埋真係嗰個supporting 多少少咁樣嗰啲嘢都即係 so far 我老細都幾 appreciate 我呢樣嘢嘅。咁另外就係好多時候，因為你隔咗重山，你同啲國家仔去講嘢嘅時候呢，咁你一定要即係尤其是唔係大家對住，你又唔係對住一啲好 detail 嘅數據咁樣，你點樣去問一啲好有好重破一針見血嘅問題嚟到去得到一個重要嘅答案？咁呢樣嘢重要㗎。咁我覺得我呢方面，因為喺呢份工裏邊的確運用到我一啲好多嘅分析能力。咁當然我仍然有好多需要學習嘅地方，因為我對嗰個 business 嗰個或者對嗰啲 history 都唔係話好熟啦。咁但係一針見血咁去問呢，咁呢個係我嘅強項咁樣。咁弱項啦，弱項咁我就西班牙文唔掂啦。咁好多國家都其實係講緊西班牙文，又或者佢就算佢哋講英文呢，咁其實都同我一樣咁鬼屎嘅咁樣。咁啲發音又唔準啦即係我自己發音當然有中國人嘅 accent 啦，咁佢哋發音嘅時候又有南美嘅 accent，咁結果呢，就真係大家一齊死即係我聽佢講嘅時候又好似聽緊佢講呢個西班牙文，佢聽我講基本上又好似我講緊廣東話咁樣。咁當然好明顯我哋又唔識對方講嗰啲乜嘢。咁嘅時候，即係製造咗好多問題啦。咁樣呢方面，咁我老細都 cover up 唔少嘅咁同埋我哋個 team 裏邊有另外兩個人都係講呢個西班牙文啦。即係佢哋一個喺墨西哥，一個秘魯出世咁嗰啲勁人啦咁佢哋分析力就即係我又覺得麻麻地咁樣啦。即係咁講啦咁但係佢哋識西班牙文，咁就 cover up 晒啦係咪先？即係有啲嘢唔明咪問到明啦，係咪先？我啲即係你唔明，你真係即係問完之後我都唔知有乜。
咁呢樣重要啦。咁另外即係正如我所講嗰個 business wise 同埋嗰個history 我冇嘅時候，我需要人哋去話俾我聽啦。好多嘢做落，我一賴咗嘢，我咁點解賴嘢呢？同埋發生乜事我真係唔知啊嘛嚇。咁另外就係我自己比較 careless 㗎嚇，我做嘢通常睇大路咁樣，所以大路冇問題，但係有啲小嗰啲嘢咧，我本身一個性格啦，可能係即係我真係唔 care，即係你爭0.1同爭0.2咁樣，個 system 又成日 revise 啲數，搞到即係我出數嘅時候，點解又轉咗？我搞錯，即係嗰啲嘢我 double check 嘅能力比較即係弱少少咧，即係我 aware 到咁，但係即係我都仲係有啲 small mistakes 咁樣出嚟嘅。咁當然個 story 係搞得好好咁樣啦嚇。咁所以我老細暫時都好 appreciate 咁，但係實際上我係有嗰啲咁嘅問題。咁呢個就我老細都好好啦。咁佢可以 catch 到，跟住之後 fix 到啦，大部分都。咁呢個就係我個 team 啦咁樣。咁大家都可以 share 下你自己係點樣啦嚇。咁跟住然之後呢，值得思想嘅一個問題就係咁嗱，教會裏邊我哋係咪真係不可取替呢？即其實有啲 conflict 嘅，即係如果你思想呢個問題，即係有陣時我哋就覺得哦，神真係覺得我哋讀即係好好啊咁樣，但係有陣時我哋將自己踩到地底嚟咁樣，咁究竟幾時應該將自己踩到地底嚟？究竟幾時又應該話哦，我哋係唯一嘅神呢？連我哋嘅咩配偶都完全安排啊，愛我哋啊，頭髮也數過啊，咁嗰啲聖經又會出嚟㗎喎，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聖經又你真係我係一條蟲咁樣，真係咁即係有陣時真係精神分裂咁樣。咁即係咪真呢？咁我覺得有個聖經幾好嘅，佢話咩？我哋要將自己看得合乎中道，即係好似中國人咁樣，將自己成日都踩到地底嚟啊，懶謙虛咁樣，即係呢啲唔要得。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即係你唔好沙沙塵塵，即係我可能都成日係咁咯。咁即係你唔好沙沙塵塵，以為你自己乜都掂啊！即係你譬如我自己成日都會覺得，即係譬如我讀聖經咁，即係讀得多啲咁樣，即係 on average 啊，即係唔即係其實即係仲係爭好遠嘅其實。咁對於認識上面，可能相對嚟講比好多人都高咁樣。咁呢個我唔需要即係下下都踩到自己底咧。哇！其實我聖經白痴，我連真係約翰福音36節我唔識背啊咁嗰啲咁嘅嘢咧，即係你好明顯講大話啦，係咪先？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我唔需要話，因為我聖經得咁我就要知話俾人聽，我乜嘢聖經問題都識答噶嘛。咁我亦都唔需要話我聖經得嘅時候，我就係我去做 take on 任何一個教會裏面嘅 leader 嘅 role 我都得噶嘛。咁即係嗰段經文講到嘅一樣嘢就係我哋互相嚟到去互為肢體、互為守望，甚至乎我成日覺得恩賜呢樣嘢係互為恩賜嘅。我哋 work as a team 嚇，我冇呢樣嘢，但係人哋有嘅時候就其實等於我亦都擁有咯嚇。咁大家 share 嗰個 knowledge，share 嗰個嘅能力，大家一齊去對準耶穌基督咯嚇。咁樣咁喺 marketplace 裏邊，咁我哋又揾唔揾到我哋自己嗰個位份呢？嚇？咁即係呢樣嘢值得我哋嚟到去思想咯嚇。咁樣即係喺我哋個位份裏邊，我哋繼續去進步，繼續嚟到去補位咁樣。咁即係喺 marketplace 裏邊，有好多人可能會覺得，即係我哋好似踩住人哋嚟去上啊，又或者係即係有好難嚟到去 avoid 一啲政治嘅鬥爭啊，各方面咁樣啦嚇。咁如果我唔係咁做嘅時候，人哋係咁做，咁我咪好蝕底咁樣。咁我相信其實呢個可能比較過度渲染咗喺教會裏邊，成日覺得好似喺 workplace 好鬼邪惡咁樣。咁我其實 personally 又唔覺得咯嚇。你話政治嗰啲咁嘅鬥爭，如果你唔係上到比較高層，我而家都係蛋散啦嚇。咁即係就算我覺得我去到我老細嗰個 director position，我都覺得係蛋散嚟嘅。即係唔會去到一個地步係有咁大嘅政治鬥爭咯。咁你話去到真係再高一級係vice president 啊嗰類咁就可能會大啲啦嚇。咁所以大部分人其實即係我唔覺得有太大啦。咁但係你良性競爭我又覺得 OK 嘅喎。即係你應該係發揮你嗰個。人哋請得你，你就應該發揮到你嗰個功用。就正如神呼召得你，你就應該喺嗰個地方發揮個功用。咁
如果你有能力嘅時候，咁我會覺得 opportunity comes，咁你就能夠找得住咯嚇。咁唔係叫你完全放棄咗啦嚇。咁 at the same time，如果你即係好似我之前嗰份工，你真係做得唔好，你真係似乎真係 contribute 唔到任何嘢嘅，咁你可能會 look down，或者你應該要即係 look down 都係正常啊，即係咁你咪 look for other opportunity 咯嚇。咁樣咁佢呢度講到啦，咁喺 church 裏邊，咁我哋係 body of Christ 啦嚇，我哋需要互相嚟到去補足啦，咁呢個值得我哋去提醒嘅。我哋嗰個唔可取替嘅地位，建基喺邊度呢？其實係建基喺耶穌基督嗰度，建基喺我哋睇唔睇到呢個係 body of Christ，我哋唔去 look down 別人，我哋唔去嘗試去 look down 自己，因為 Christ 都冇 look down 我哋 Christ 接納我哋嘅時候，我哋學去點樣接納自己，亦都學去點樣接納別人，學去點樣去 contribute。當我哋願意去 contribute 喺呢個教會，喺呢個基督嘅身體嘅層面，我哋就成為咗不可取替咯嚇。咁同一樣嘢其實可以喺個精神懷實可以 apply to 呢個職場，就正如我頭先之前講咗好多啦。咁就係、我哋願唔願意投入呢 driven to serve 咁樣嚟到去擺落去呢？嚇。咁難啲嘅，我承認，即係因為始終一個好似你話，打工咁啊為錢啫，我覺得係咁樣，我承認呢樣嘢啦嚇。咁但係即係喺個過程當中，你願唔願意咩？或者你即係有啲困難少少嘅 situation 就係，即係我喺之前喺宏利嗰陣時，你明知俾人炒㗎啦，遲啲即係因為佢要 centralize 嗰個 department，咁我自己又唔係好 fit in，咁你即係好明顯即係一定啄硬你啦嚇。咁但係即係我喺嗰個 moment，我仍然嘗試，因為主耶穌嗰個唔係淨係呢段經文啦，主耶穌嗰個生命提醒咗我，我係應該要盡力做到最好，哪怕係去到 last minute，佢唔 count 我 as 一個 body，然之後佢係要啄我，咁佢無良唔代表我要無良啊嘛嚇。即係當然你可以話即係以牙還牙嚇，十倍奉還咁都係啱嘅咁樣，咁我承認聖經有其他經文都係咁講啦嚇，即唔係十倍啊，即係照你等價奉還啫。咁呢個係即係我自己今次 Tea House 嘅一個提醒啦嚇。咁樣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嚟到去 apply to 生活呢？咁樣。咁跟住最後啦，咁樣佢唱一首歌啦嚇，One Voice 啦嚇。咁呢個主要都係講到我哋係 Body of Christ 個 One Voice 啊，即係唔係唱國歌或者公司歌啦嚇。咁樣你上網可以揾到 One Voice 啦，喺我 Bilibala 網裏邊，你其實都可以揾到嗰個中文翻譯嗰個嘅版本嘅。你去到 Bilibala blog 嗰度 search 咁樣，我覺得我版本係好過所有嘅版本嘅嚇，即係我有咁嘅自信啦嚇。咁神俾我嘅恩賜係翻譯廣東話歌啊嘛，係咪先？咁樣同埋即係翻譯廣東話歌，而又係即係忠於嗰個 biblical 嘅嚇，咁就又喺度俾位，我又唔係廣告。OK，咁樣。最後啦，咁樣提醒翻啦，克己助人，樹立榜樣，成全基督之美啦。咁即係多謝今次阿 Vicky 同 Lachelle 幫手啦，嚟到去 prepare 呢個啦。咁我哋喺樹立榜樣裏邊呢，其實都講多少少 practical。咁我哋一直以嚟呢，係 promote 緊嗰個 buddy system 啊。咁今次呢，真係好好啦，咁樣三代啊 Vicky 係上屆嘅即係負責sell。負責呢個 home base sale 嘅，咁跟住呢，阿 Lachelle 咁樣佢就係即係同我一齊嚟到去做呢個 preparation。咁上次又係佢幫手，今次呢，佢就剔一個更加重要嘅角色咁樣啦嚇。咁我覺得呢個成全係好嘅嚇。咁樣都感謝神俾我哋有個咁嘅 opportunity 嚟到去互相嚟到去學習咁樣。同埋有陣時你得到人哋嘅 feedback 嚟到去修改啊咁樣，其實出到嚟個效果呢會更加harmonize 㗎嚇。有啲時候你以為你自己諗晒所有 idea，咁最後尾出到嚟咁，又未必個個人都好認同啊，或者人哋都唔知你啱乜啊。咁樣咁大家一齊去透過咁樣嚟到去講，咁希望第二時都有多少少 buddy system 繼續嚟緊
10月就冇嘅，咁1月啊、2月啊嗰陣時就能夠同更多弟兄姊妹嚟到去合作嚟到去做咁樣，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 practice 咁樣，真係 apply 到我哋過去幾個月所學到嘅嘢咁樣。咁唔講啦，因為都 over 晒啊嚇。咁多謝大家收聽 Bilibala Bible Blog 咁樣。咁我而家都嘗試將啲分享真係 cut 到佢短過15分鐘咁樣啦嚇。咁唔講啦，係咁，拜拜。